在你心中一个朦胧呈现我的爱，纵是骤晴骤雨，尽管纷纷暗。Hello，大家好，我系 Y Y，今日系2022年3月2号，香港时间朝头早12点钟大约。咁啊，呢条片咧就诶，点解我喺度唱歌呢？其实我就根本就喺度唱歌，一路唱就一路开机。咁啊，大家咧认唔认得我唱嗰首歌系边个男歌手唱，同埋唱紧嗰首歌个歌名叫咩名呢？咁啊，如果大家知道嘅话咧，可以 drop 低留言俾我噶。咁咧呢首歌我好中意噶，都吓咁啊，嗰个男歌手都即系好耐冇唱噶啦，其实都咁睇 大家认唔认得。今日咧讲嘅 topic 咧就系欧洲衰政政策。但系咧，我就 crossover 咧呢个奇门遁甲同大家讲嘅。咁啊，点解咧我会讲呢个咧？又系因为俾啲新闻咧就刺激紧我啦，咁样咁咧就因为我见到咧有啲好 Q 嘅吓，即系 KOL 啦，就咧讲俾一啲好 Q 嘅 topic 出嚟啦，即系嗰啲 title 啊，就话咧5个大流程报，俄军出现投降。及台戰？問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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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係我加上去嘅咁樣咯，跟住我心諗唔係啊嘛，俄軍點會出現投降台戰咁樣㗎？好 unlikely 嘅噃咁樣，咁咧所以咧我就即係又開機睇一睇嚇個電視係點樣啦，跟住咧就見到咧就有有相關嘅資訊咧，我睇個 N 今日睇個 NBC。另外睇 DW 即係德國電視台啦，同埋 France24 就法國噶啦，NBC 咧就係美國電視台啦。我本來想睇 CNN，但係冇 live 啊，我需要 live 啊，咁樣費事睇啲舊聞啊嘛。跟住 NCB 咧，全部都 rubbish 嚟嘅，呢 個美國電視台全部都 rubbish 嚟嘅。剩翻咧就係話咧，我覺得係比較有肉食啲咧，就係話上個星期嚟講咧，應該咧由烏克蘭走嘅人咧，應該有成67萬人嘅咁樣。咁我唔記得咗邊一個 KOL 咧有提及過咧，話芬蘭同埋瑞典咧想 join 落去呢個北約成員啊。咁我就睇一睇究竟邊度有報道啦，就見到 Wall Street Journal 就有報道。咁我覺得呢個係一個幾有意思嘅一個 news 嘅。如果真嘅話，咁咧因為咧大家咧睇一睇咧呢個地圖，大家睇睇咧呢度咧粉紅色就俄羅斯啦，芬蘭其實咧就喺呢度啦貼住嘅啫嘛，嚇瑞典呢啲貼住噶嘛。烏克蘭呢度啊嘛嚇，咁所以咧，你話芬蘭有冇需要啦？其實芬蘭好有需要，你唔好大安置疑。佢將佢要入侵起上嚟嗰陣時，佢就入侵，話侵就侵噶啦咁樣。咁所以佢裝落去北約，我覺得係唔奇，亦都係應該要啦嚇咁樣。不過北約咧，即係咁講，勞氣啲講句咧，仲衰過我講都冇乜點樣講嘅呢幾日，我都反而仲講得多過佢，就係咁樣咯。咁啊好啦。跟住咧，德國新聞嗰度咧，就係因為即係香港媒體嘅，你知道啦，即係而家都即係都唔知啲新聞點樣相信法啦，所以我即係真係睇啲外，即係但係其實我話俾你聽，美國新聞都唔係好可靠嘅呢個 moment。咁咧，所以我唯有睇咗幾個啦，咁我睇德法啦，睇埋佢哋啦，咁咧就。有啲比較有意思啲，我估電視未必有報啦。呢、這個基輔個電視台就被攻啦，就呢、這個即係 disrupt 咗佢哋嗰個傳播啦嚇，即係報道啦嚇咁樣。Switzerland 呢個話想要 join 呢、這個歐盟去 freeze 啊。俄羅斯嗰啲資產，尋日都有講噶啦嚇，咁而家應該真係 join 落去噶啦。跟住比較有意思啲咧，就 ICC 就係呢個國際犯罪法庭啊，就話咧要咧調查呢個烏克蘭事件裡面相關戰爭罪行嘅可能性咁樣啦，即係 check 俄羅斯啦咁樣。跟住咧就係、是、話見到咧有啲叫做嗰啲叫做咩衛星啊嚇，嗰啲人造衛星咧就拍到咧，即係基輔附近咧嗰啲俄軍咧究竟即係點樣攻佔啊？咁我呢度咧睇翻24上邊講埋啦，就話咧見到咧喺基輔嘅北邊啦，仲有係
烏克蘭嘅南邊嘅城市，南邊我忘記叫南邊喎。咁咧，南邊嘅城市都俾佢搞，咁仲有呢度仲有咩？仲有東邊，我哋又睇翻頭先呢個地圖。咁啊，烏克蘭南邊喎，南邊咪即係下邊 Black Sea 呢度，唔知佢點樣入法咧？咁樣樣，咁咧即係唔係淨係呢個烏克蘭嘅，睇唔睇到啊？大家唔知有冇睇到？系啦，唔系净系乌克兰嘅东边吓，而家系南边、北边啊，都有嘢做啊吓，咁样咁所以好似矮嬲象咁样就呢个俄罗斯军队从呢个四面八方咁样，it seems 咁样喺度围攻呢个乌克兰不特止，仲系应该系都系 target 基辅吓个首都咁样样。跟住咧就呢个粉红色咧就比较有意思，话咧欧盟咧就已经批咗 has approved 啊嘛，批咗咧有7间俄罗斯银行嘅将佢哋嘅 SWIFT 系 off cut off 咗佢，切咗佢，冇 SWIFT 用。咁咧就包括 VTB，应该 VTB 以我理解系俄罗斯系咪最大间嗰间 bank 咧咁样嘅。咁咧就跟住咧，法國咧，呢個法國新聞嚟噶嘛？法國總統咧，而家咧就俾人係咁提佢，你知唔知道普京啊對你啊講大話咁樣？因為普京早前同佢講過話，俄羅斯係唔會 escalate 個 Ukraine crisis 噶嘛，咁而家搞到而家日日都喺度嚇提升層次咁樣，咁仲即係話俄羅斯就根本就當佢係 Lulu 咁樣樣啦。咁跟住大家小心咧，就係呢個聯合國咧就會想要錢啊，咁咧就喺度講啊，我哋咧就要點樣救援啊，諸如此類。但係咧，聯合國咧即係合級，即係已經俾人矮嬲象咧，吸佢血噶啦嘛嚇咁樣。呢度啊有一句嘢仲話咧，美國啊趕走啊有一啲咧。呢個聯合國嘅 employee 嗰啲僱員啊，話佢哋本身咧俄羅斯背景咧係做緊特務啊，喺美國咁樣。咁咧就另外咧，我覺得睇到咁多新聞咧，比較有意思一句咧就係德國咧嘅 foreign minister 佢個外長咧就話UN 成員嚇，即係聯合國嘅國家咧。cannot remain neutral in the matters of peace and war，就話咧喺呢個戰爭與和平呢啲咁嘅事上面咧，係唔可以保持中立嘅態度嘅。呢啲咁重要嘅事，咁大是大非嘅事，你真係一定要揾即係站邊先得咯嚇，唔可以再喺度咧想食晒兩家茶禮咧，就係做 neutral 噶啦咁樣。咁咧即係呢個已經係去到嗰個品質嘅問題啊，即係嗰個國家又好，個人嘅品質嘅問題，已經唔係即係唔係普通一個即係好似閒話家常，出邊街發生嘅事唔關我事咁樣樣啦。好，我哋講翻咧衰政政策，咩叫衰政政策咧？係啊，點解由呢度咧就講翻咧一路帶落嚟？點解講衰政政策？咁咧，因為我見到其實好似北約啦、英國啦。美國啦，嗱，美國啊，阿布林肯都只係講咩嘢？即係講話提議啊，將咧俄羅斯啊由呢個聯合國嘅 Rights Council，我估佢係講 Human Rights Council，咁咧就將佢喺嗰個即係人權委員會，聯合國人權委員會嗰度咧搣甩佢個 membership 咁樣講，會唔會輕強咗少少啊？啲嘢會唔會太過輕巧咗少少？所以我就話。我今日要講衰政政策，歐洲衰政政策呢個亦都即係叫姑息政策。有邊啲俾我納咗入嚟，認為就係屬於呢個衰政政策裏面咧，就有北約啦、歐盟啦、法國啦、德國啦、英國啦、美國啦咁樣咯。咁咧就大家認識多少少咩叫衰政，近排都聽人多講啦嚇，衰政咁樣咯。咁啊，衰政政策咧就係、In short 啲咁樣去講咧，就係一啲叫做短視現實主義明知對方做得唔啱，但係為咗要即係所謂叫和平啦，或者我哋叫交啦咁樣啦，就 avoid war and death 咁樣啦，就唔想有人死，唔想有戰爭，咁咧希望喺短期內咧都係一個和平，冇嘢好執，
冇嘢好做，舒舒服服咁就好啦。咁呢啲咪喺度一路喺度姑息啦，咁样啦。咁咧就其中咧就有一啲呢种咧衰整政策嘅戇狗讲粗口，戇狗online系啦嘅代表人物。咁咧就即系曾经有一啲吓名言啊，呢啲戇狗人物有啲名言啊，我们时代的和平咁样啦。就即是说即是实用 apply 这种衰政政策为求我们时代的和平，我见不见 highlight 这个我们啊，他说知你下一代啊，你们啊，总之我们时代就我们时代和平啦，咁样咯。咁所以点解话短视现实主义就是咁样解。好啦，介绍一下呢个代表人物啦。大家呢如果有读呢个近代史嘅话，你应该深刻呢都会即係知道呢個咧就係張伯倫啦，呢個英國嘅 Prime Minister， 佢係屬於咧就係1937年到1941年之間嗰個 Prime Minister。當時咧點解話佢咧係即係衰政主義咧？因為咧嗰陣時呢個希特拉咧已經係即係顯露出佢嗰、那個狼虎嘅嚇。那個特質出嚟噶啦嘛，咁佢又驚咧呢個咧。即係怕呢個希特拉，咁誒就驚佢即係驚去面對佢啦，同埋驚要應付佢啦，咁誒就揾啲嘢咧去氹佢。就咧喺1938年嗰陣時咧，咁啊張伯倫咧就走嚟咧簽咗呢個慕尼克協議啊嚇，就 Munich Agreement 等陣啊，咁咧就將呢個捷克啦，同埋呢個係斯洛伐克咧就係 cut out 咗出嚟咧，就係俾呢個德國俾希特拉，跟住咧，因為佢呢個顯得軟弱啊嘛，嚇，即係張伯倫咧顯得軟弱啦，咁啊於是乎咧就出現咧後屘咧希特拉咧直情咧就係攻佔呢個波蘭，咁咧就係、是、即係你即係身為一個大國都喺度氹我咁樣，咁所以佢就。即係肆無忌憚，咁啊走去食波蘭咁樣啦。到最後咧，最終咧就係咧令到咧英國咧要對德國宣戰㗎咁樣啦。咁咧，所以我呢度圈住哦 QQ 的張伯倫咁樣樣咯。因為咧衰政政策咧最忌咧，其實咧就係對 versus 咧獨裁者。你對住獨裁者 apply 衰政政策咧，係。是即是你製造緊未來的炸彈俾自己啦嚇，咁所以係一個短視。衰政政策咧喺呢一個即係中國歷史上面咧，就通常咧係幾時會見到咧？就係咧呢度有寫啊，啲皇帝 apply 衰政政策咯，呢啲諸侯其實都係一個問題嚟嘅，佢哋都會即係養大咗啲諸侯，到最後啲諸侯就會夠大隻嗰陣時咧，夠孔武有力嗰陣時咧嚇。咁佢哋咧就會咧越嚟越兇啦，即係養兇養惡咗佢哋咁樣樣啦。咁咧就通常咧都係面對住嗰啲皇帝咧個帶有嗰啲性格咧就 fear to change 啦，嚇好驚啊個根源問題就係怕轉變啦，怕唔知點樣應付啦，嚇怕咧有即時嘅損失啦咁樣樣咯。咁我頭先咧就係點解我會講話奇門遁甲咧？因為頭先我喺度諗緊。如果是我哋睇奇門盤嗰陣時，點樣會留意到個衰政政策出嚟啦？咁我咧就逐項諗，逐個門去諗啦，係啦。咁啊，俾我諗到出嚟咧，唉，即係有啲嘢就係咁恰巧噶啦。就點解咧？因為咧，我諗下咧，即係如果以即係睇佢 consider 佢啲門啊、神啊、星啊嗰啲咁樣嘅話咧，這個組合。呢、这、一個門，即係呢一個宮嘅咁樣嘅組合咧，就係、是、最衰政噶啦，最衰政嚇，最衰政係啦。咁咧，咁佢裡面咧就係點樣咧？就係、是、一個六合星啊嚇。咁啊，六合咧就會成日都希望即係大家和和諧諧咁樣。六合星咧就坐咗落去一個幽門或者雙門嗰度，就會代表咧佢哋咧即係怕煩，想要靜。又怕見血，又怕受傷咁樣樣，嚇、啊，即係想講，即係合六合啊，想講和啦嚇，咁樣，同埋比較斯文啦嚇、啊，比較斯文。咁咧，而咧佢坐咗落去個坤宮嗰度咧，個坤宮整體即係代表咧嗰種咧，即係咧
係你初完禁扁啦，係啦，遊信啦，好似林鄭呢啲咁樣啦，對住上邊啦，唔係對住我哋啦嚇，逆來順受啲啦咁樣啦。咁啊，當成個宮係咁樣嗰陣時咧，咁咧就係好衰靜噶啦，就即係喺嗰個即係睇得到咧，嗰個 relation 係 apply 緊嘅衰靜政策噶啦。啊，咁我頭先咧就 call 翻咧早兩日咧就係2月26日啦，我講咧我呢個烏克蘭最新戰局嗰陣時咧，我當下咧就係睇下即係烏克蘭啦，嗰啲歐盟啊，同埋呢個北約嗰啲國啦，俄羅斯啦，美國啦嚇嗰啲咁樣，究竟佢哋坐咗係點樣啦？咁咧就竟然見到咧呢一個咧就係、是。即係嗰啲北約啊，或者係嗰啲烏克蘭啲 buddies 啊咁樣咧，就同呢個好吻合相似嘅嚇，因為個六合就坐咗喺個雙門嗰度，就配住天父，咁你話係咪好相似啦？所以咧，我可以話咧，佢哋就係 apply 緊呢個衰政主義啦嚇，呢個就係嗰啲即係烏克蘭啲 buddies 啊 apply 緊衰政主義，成班都係咁樣。咁咧，而咧，若果咧面對住咧嗰個宮位係點樣咧？面對住個宮位咧嚇，即係所謂嘅獨裁者坐落個宮位係點樣咧？坐落喺個騰蛇位或者係白虎位，遇著開門或者生門嚇，或者景門咁樣咯。又坐咗落去，又有遇到個天逢星咧，夠曬沙撲咁樣啦。兼且咧，仲係一個宮位咧，就係、是、一個陣宮咁樣嘅話咧，哼，咁啊，真係呢個衰政政策咧，對著呢個咁嘅，即係呢個咁嘅獨裁嘅話咧，即係呢，真係好幸運嘅。啊，獨裁好幸運啊！我嘅意思係，衰政政策真係嚇咁樣去 apply 嘅話咧，死緊，一定咧，即係。如果他們早些打的話，可能打的仗會少一點，反而呢你現在用衰政政策將個問題 push 到去一個不打不得的時候呢，就隨時即是第三次世界大戰，就如同呢、這個呢、這個當時、希特拉走來吃到烏克蘭那個 moment 的時候，英國呢先走出來對德國宣戰，然後又帶著整堆人一起在這裡大戰，就是這樣解。咁所以咧，即系而家咁样睇咧，即系如果用嗰日嗰个睇法咧，而家仲 apply 紧嘅，我觉得去到今日都吓咁样呢个工位，即系 sorry 呢个盘都仲 apply 紧。咁咧就即系 worse and worse， 越嚟越差咯，情况会咁样样。好啦，咁啊今日咧就讲呢个奇门遁甲同欧洲衰政政策啦吓，咁啊今日。那個 presentation 大約就是調翻轉頭，我哋用如果係真係用呢個衰政政策嘅話，大約會見到啲乜嘢嘅 character 咧咁樣。咁希望大家中意呢條片啦。咁如果嚇中意記得俾個 like 我。暫時咁多先，多謝大家。